旋轉，榮光普照諸天，慈愛達到同創處，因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。跟住你嚟呢度啊，一齊啊！呢度先聽到音樂啊！教練啊，嗰度聽唔到啊，真係。跟住落嚟點㗎？願你愛甦醒，心田獨但歌聲，候在你的翅膀，願你施恩厚情，願榮耀歸主，獨唱讚新歌，含和靈實奏鳴，我韻歌聲齊喝，全地至高是我主，各方一致頌揚，讓野歌上天主，榮光普照諸天，慈愛達到同創處，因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。全地至高是我主，各方一致頌揚，讓野歌上天主，榮光普照諸天，慈愛達到同創處，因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。各方一致頌揚，讓野歌上天主，榮光普照諸天，慈愛達到同創處，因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。地至高是我主，各方一致頌揚，讓野歌上天主，榮光普照諸天，慈愛達到因慈信實並賜下寬容饒恕。唔好意思啊，嗰度聽唔到個音樂啊。好嘢，大家好嘢，好嘢。來後眾我，使我在靈裡果子更多，奇妙聖靈請將心我潔淨，的出污穢亂人因主我萬千生命彰顯美善名聲，神願你來抱觸我，使我在靈裡果子更多。生命彰顯美善靈性。佢哋問一陣我哋唱詩係咪有嗰個安排啊？咁我哋要打側企呢度㗎咯喎，係咪？到時你幫我哋播啊？咁你唔唱嘅，你唱唔唱㗎？咁你通知佢。應許佢咧會見到我哋嘅。
就讓我哋一齊唱。誰曾應許佢同嘉德打氣？大聲啲啊！我哋同我哋嘉德打氣。音樂可以大聲啲就得㗎。大家都識㗎呢隻。誰曾應許一生不撇下我，每段窄路誰陪我去走過？誰還令我於青草恬靜處看我？哭哭因為比開沙更多。誰人應許天天看顧着我？連頭髮也數過。誰還以愛驅走心裏懼怕跌落？那句路途捲動着漩渦，一定是我主。我被難鎖，我盾牌和詩歌，你是我的高台，我隨時幫助，來係信心，讚頌我，正在我心窩，永生江河，隨你之愛不已泡滅過。誰曾應許天天看顧着我？晝夜端遊，連頭髮也數過。誰還以愛驅走心裏懼怕跌落？那句路途捲動着漩渦。我主，我被難鎖，我盾牌和詩歌，你是我的高台，我隨時幫助，我帶有信心，讚頌和高歌，你永在我心窩，為你有永生江河，隨你之愛不已泡滅過。我哋去澳門啊！唉，真係激死啊！唉，呢個結婚我做司儀啊！真係有手啊！嗱，呢個咧我哋嗰時長青嘅近春日啊，我哋對方演出係唱啊呢個930啊，阿長老啊！嗱，我哋咧大家音樂綜合唱團啊！一齊唱㗎！呢個下句牧師啦，我哋去嗰時啦，一齊啦。嗱，呢個係我啊，呢個係我，我係唱平喉嘅。呢度做咩？唉，呢啲咩係節目咯？長青啊，一成嗰條演唱會啊，嗰啲咯，我哋。哇！犀利！係啦，演唱界別冠嗰陣時。哇！一成節目係最耐㗎，係啊，6創啊！呢個就喺聽晚會啦，喺度唱啊，不過好似冇聲嘅。係啊，喂，有，聽到啊？聽到啊？OK，我哋長青嗰啲叫做咩？神經分能啊！我哋長青有神經分能啊！呢個咧就係超疏嫁女，唔係重收女。呢個唔係呢個係呢個係我嗰啲朋友嘅結婚。呢個又係，其實可以去快啲啊！去快啲啊！可以。快啲！嗱，呢個都係我哋長青洗禮啦。
佢大家長青人士判咗好耐嘅，呢一成啊呢啲啊，長青啊呢啲好多成青嘅。嚟到係去共度一段嘅時間，咁我哋咧即係大家一齊能夠喺度，咁我諗你哋都認識我啦，從啲相片嗰度係咪？咁我咧就將要離開啦。咁我離開之前咧，咁我有少少説話咧都想同聽唔到啊？聽到。咁佢哋猛舉手嘅。嗱，好啦。嗱咁樣咧，我臨走之前咧，我都想有幾個説話啦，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除咗即係表達我對你哋嘅感激，多謝，咁向你鞠個躬。嗱咁咧，我好希望咧，我哋即係係好珍惜我哋能夠咧一齊喺呢個團契。雖然咧教會咧係有好多個團契，咁當然你都可以隨便去一個團契都冇問題。但係既然你嚟到二創，咁我就會係睇係神係俾我喺二創嗰度。咁我哋喺二創度做乜嘢啊？我哋喺二創咧就應該係能夠同弟兄姊妹一齊嚟到係一齊去成長。嗱，我哋咧最緊要咧喺二創嗰度咧，即係喺呢個團契，我哋嗱你都知啦，教會咁多人，如果你咧淨係好似個禮拜日咧，淨係翻嚟崇拜，咁咧你都會覺得哎呀好似散場咁樣。所以我哋咁緊張咧，係咁需要係有團契。喺團契我哋都係人多㗎，所以咧係咁緊要有個小組咯。我哋小組咧，我盼望我哋能夠咧將喺個小組咧，好似係我哋自己個屋企咁，自己嘅家人，能夠係彼此嚟到係去扶持。你知唔知我哋咧，大家都去緊一度地方㗎？你知唔知我哋大家去緊一個地方㗎？我哋咧都係行緊一條同樣一條路㗎。我哋咧都係行緊一條路㗎噃。我哋咩路啊？就係天堂之路啦。係咪啊？我哋咧喺呢個路上咧，我哋會遇到好多困難嘅，我哋會遇到好多嘅拉扯嘅。咁但係我哋需要有弟兄姊妹咧，係彼此去扶持嘅。咁所以咧喺個小組度咧，我哋能夠係最緊要就係彼此去扶持，互相鼓勵，係咪啊？雖然咧每個人咧都會有唔同嘅性格啦，唔同嘅表現啦，或者有好多嘅唔同嘅背景，咁但係所以咧，聖經先至叫我哋咧要彼此包容，能夠係彼此相愛，係咪啊？亦都話咧，如果你哋彼此相愛咧，眾人咧就能夠認出你係邊個啊？係耶穌嘅門徒咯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我最希望咧，我走咗之後咧，最緊要你哋都係能夠彼此相愛，好能夠好珍惜我喺現場嗰度，係咪啊？咁你我好珍惜我可以喺呢個小組嗰度，能夠一齊去生活，一齊去笑，一齊去喊，一齊去彼此扶持。呢個咧就係我祝福各位可以能夠係真係去享受團契嘅生活。好唔好啊？好。啊！我真係覺得呢個咪咧講得我喉嚨都痛。咁嘅啱啊！唔知我自己個耳仔唔好啦，我聽得唔好，我就覺得好辛苦啊，唔得。不過唔緊要，只要你哋聽到，我就覺得辛苦啲都冇問題。多謝各位。我哋歡迎下朱華。走咗之後，你會翻嚟㗎嘛？係嘛？幾日喺我啦？係啊！幾日喺我翻嚟？佢會嘅，佢等你翻嚟探下我哋嘅，睇下我哋嘅。咁我哋咧請個紙巾咧幫我哋講幾句多謝交多説話，同埋我哋謝飯啦。好，交俾自己先。好，多感恩
恩能夠喺一間教會係忠心事奉到底，然之後係退休。咁其實我好羨慕佢嘅講呢句，我都好想做退休為止啊！許可啦。嗱咁你發覺嘢咧就我睇翻頭先啲相啦，阿嘉德咧真係文又得，武又得。咁啊，唱福音粵曲又得，所以揾間佢露兩手啦。咁啊，又睇到咧，佢同年青人得喎，同長者又得喎，同我哋咁上一年紀又得喎。咁發覺真係好值得我哋學習同埋欣賞。咁我認識阿嘉德由07年嘅初4月份開始認識阿嘉德，到而家都一直大概係6、7年嚇。咁啊好，真係好感恩。喺佢之下咧，又既係開心。但係又有少少壓力嘅對佢係事務。點解咧？開心就咧，佢做嘢好爽快，爽快得嚟咧，掂嗰啲嘢，佢又好信任你，咁交俾你做嘅時候，得啦，你搞掂啦。咁你有交代嘅話咧，佢又好掂嘅啲嘢嚇。咁但係咧，有少少壓力嘅原因，因為咧，阿嘉德每樣嘢性格心急，大家知係咪？咁所以講完嗰時候咧，就問掂未啊？掂未啊？咁咧有聚會咧，佢例早嘅。咁啊，所以咁嘅原本就係咧，要快手就搞啲嘢去嚇。咁啊，咁所以啊，但不過有為咗擔心點解咧？有時好掛心佢健康，因為咧，即係大家知道㗎啦。佢又喺長青幫手，又喺一城幫手喎嚇。咁又係二創又六創幫手啦。咁我喺我哋事奉後生嗰陣時，我話啦，呢啲係5星上將、6星上將嚟。佢其實唔止5星啊，唔止6星㗎，係8、9星，你知唔知啊？所以係好勁嘅咁啊。咁所以好多人好欣賞，又好為佢感恩。大家睇到佢好用心，睇個過程有咩難題就揾佢嘅時候咧，佢好俾好多意見，俾我好多提醒，咁所以好為佢感恩嘅呢樣嘢。咁啊，難得有機會咧喺呢度係真係我自己都好想係講啲多謝説話。咁又係代表團體咧係再一次衷心多謝嘉德喺我當中，俾我哋一個好好嘅榜樣，喺成生命嘅追求上面，喺事業上面都成為我哋榜樣。好啦，唔多講啦，咁啊講嗰時大家肚餓就即刻掟碗㗎啦。OK， 好，我哋一齊最後祈禱啊！為我哋好多未得之民，顛沛流離沒有神嘅人去宣講我哋嘅好消息。咁今日我哋一班富合之眾咧，就唱宣教的中國。好啊！喂，弟兄姊妹，嗰啲杯杯碟碟咧有嚟食嘅，你唔好過嚟招呼我哋。我哋係廣東話版嘅，廣東話。1、2、3，可能再嚟睇。係咁就富合之眾啦。萬中國獨流患難與淚痕，痛苦流離沒有神。暗暗禱告，願神帶領我前行。堅決信靠聖靈的指引，長夜晚夢，唱哈利路亞，順服向主，主輕撫我心，從來無悔，對準窄路行，心中興奮。帶意向往前行，透過神光天興起我，要咬過盡野到荒漠，尋覓覓路途上，神嘅恩典再顯多，如路行福音中之歌，願真理到處唱係我，為我大地讓這福音從前有一個人受約翰福音10章1至18節嘅感動，決定過大海到香港投身畜牧業啦喎。照顧呢12隻羊咧，真係唔係容易啦，真係機器啦。點下名先，阿廠，實下。乜你瞓到條頸睇咗啊？啱埋，我又羊係跟你啦，你又跟邊個啊？阿賴，你今日賴邊個啊？聽唔聽到啊？你哋聽到。
同價值。將支咪擺埋就經過牧人悉心嘅教導，羊群依家咧變得好聽話、好積極，同埋仲好合群添喎。你哋已經大啦，啲毛都已經好發㗎啦。我另外有羊，不是這圈裏的，我必須領他們來，他們也要聽我的聲音。我們也要聽我的聲音，並且合成一群，歸一個牧人了。我哋一齊咯，我哋一齊感謝牧人加德伊嘅牧養，我哋以你為榜樣。多謝。他日我哋有成為牧人，願一切榮耀歸於天父上帝。睇睇，我哋係咪仲有啲嘢啊？有嘢，仲有嘢做係嘛？哦，原來要請阿加德上嚟嘅。好聽好聽，慢慢。你企喺中間。我哋影相。我哋一齊影張相。好啊，多謝啊！加德，各位導師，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係價值觀3、4組，大家好。咁我哋咧好感謝主，因為咧我哋能夠搭到尾班車，就啱講一次啦，加德教我哋價值觀條理，好過潛歸底啊！我哋係好，咁啊好多謝佢，我咧就代表一啲姊妹咧就講一啲心聲嘅。就加德，你咧教我哋嘅時候咧，我哋感受到你好認真啊！我咧代表一啲姊妹咧去講啲心聲嘅，就係咧我哋上你哋價值觀嘅時候咧，你好認真啊，同埋好多口頭禪嘅佢，係啦，覺得好緊要嘅，好緊要嘅咁樣啊！咁呢啲咧令我哋留下好深刻嘅印象。加德，我哋咧永遠都記住你對我哋嘅教導。好，好，可以。知好啊！我自己咧就好多謝加德，因為咧我10年前到啦，就同佢一齊教兒童主日學，教緊1年嘅，教到好超級嘅嗰一班嚟嘅。佢好努力講故事，我好努力叫佢哋坐喺度。聽唔聽到啊？但係咧，我哋而家知道呢一班小朋友咧，雖然嗰時好似好頑皮嘅，但係而家佢哋成長咗咧，好有成就嘅。係啊。所以咧，我哋侍奉咧，其實咧係神呢個睇遠啲，我哋嚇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咧仲有咧就係咧，佢咧就係我爸爸媽媽嘅導師啦，係啊，屬父母嘅。冇錯。呢度咧我又好多謝你啦。真係。啊，願神祝福你身心靈都健壯，好，繼續成為多嘅人。好。祝福佢咧，係以後嘅事業嘅路程，有見到嘅嘢，亦都自己嘅有神嘅好同在，好似首詩啊！普通話嗰隻啊，普通話嗰隻，其實好你唔好跟音樂，你唔好指揮。OK， 其實唔一樣啊。係音樂真係係啊，真係。因為喺個台。開始未？淨係講嗰啲唔好啦，我要講。開始。其實唔好播動嗰啲唱口啊。1、2。住在美
可是他何在？依然的有路，当你抬起头，你将会发现，主已为你我而预备。像太阳，它永不改变，虽然小雨洒在我脸上，像太阳，它永不改变，它不改变。係加得唱 K 啊！你知唔知呢一首詩歌咧最好係邊度啊？就係哈哈嗰度，因為咧佢話俾你知，縱然冇咗個睇唔到個太陽，我使乜驚啫？我能夠仍然都可以笑對風雨，就係因為我知道雲上有太陽，所以我係至中意呢一首詩歌，哈哈嗰度。美丽的高山，何时它何在？阴暗的幽谷，当你抬起头，你将会发现，主已为你我而预备。像太阳，它从不改变，虽然小雨洒在脸上。像太阳，它从不改变，它不改变。太阳，它从不改变，虽然小雨洒在脸上，像太阳，它从不。雲上有太陽，今日有啲乜嘢風雨都唔使驚。係啊，你哋，多謝你啊！你笑咯喂！喂，睇後面有遮住後面，係啊，遮住後面遮後面。一排咯，唔好遮後面啦。咁我哋睇邊部先喎？後面睇唔到啊！好，多謝多謝。再嚟1、2。好，跟住請亞手方團路咧就致送鮮花。預備1、2，影個張1、2。佢有啲詞好，請加多翻嚟親愛巴父，我哋首先多謝你喺地上面，你俾我哋一齊，我哋相聚喺音福堂，我哋認識係你俾過我哋嘅機會。我哋更加多謝你俾我哋咧有位咧恩師，有位我哋嘅前輩，我哋嘅長者，我哋好嘅榜樣。阿劉家德傳道喺我哋身邊，一路帶住我哋，帶住我哋二創嗰個發展，帶住我哋點樣去侍奉你。